開台啦，開台啦！10點鐘又要睇得個。今日咧，我哋係 Monster 能量飲品特約啊！我哋一陣咧就會火拍啦 ，JFFT 四子一齊戰鬥啊！咁啊，睇下邊個咧最出色啦！哦，應該佢哋仲 set up 緊啲嘢，睇下佢哋嗰邊點先。快兩啲啊，大家！點啊 ？OK 吧？咩情況？冚聲！大家 ready 未？我 ready 噶啦，我搞掂晒啦啲嘢。搞掂晒啊！錯哥嘅氣勢幾好。係，我已經 ready 啊！文文老師你個 cam 啊，屌！手足，我先幫 OBS 賣廣告。你幫 Monster 賣廣告啊？幫咩 OBS 賣廣告啊？講清楚。咁啊，爹哋係邊個啊？仆街！飲啖魔神摩茶先，係啊，未醒神呢啲就一定要飲噶啦。本能盛食，但係未飲嘢咯。大力師傅大屌啊 ！Let's go，Let's go！我哋要佔領呢啲點噶，收到唔可以俾人哋搶。屌你！屌你！我零敵都未死嘅喎！屌你！咁咪家產！喂，冧咗件！好噃，好噃，好噃。喂，我哋落後緊啊，一定要霸多啲點啊！而家收到唔係好 OK。屌你老母冧多咗件！喂，屌！升！做啦，好啦 ，carry 做啦，咗先。守住。屌你老母！家產！幾 hyper，我就係要呢啲。飲咗 Monster 好撚濕醒啊！屌，平時都冇咁活力啊！喂，知點要攞？知點要攞？收到，去緊。去緊，我都去緊。推緊。即傾先。你警司好波。屌你老母開唔到門嘅！係啊，嗰度冇得開㗎，係啊，假㗎。喂，邊個掉嘢？有冇大絕㗎呢隻嘢？有啊 L1R1 啦，應該有㗎啦。師兄，唔係，等陣先。絕嘅係你 keyboard 點出嚟？我真係唔知，我唔係用 keyboard。識開大啊！你右下角你見到儲滿咗條棒㗎？有 X，但係仲有 X。收到。我而家可以換把勁槍，我啱啱3咧用唔到嗰把勁嘢啊！我係可以換邊把勁嘢喎？突擊步槍 Peacekeeper 超能陸啊！呢把超能陸收到。超能陸，勁啊！超能勁㗎啦已經。咁啊冇問題啦，擺冇啦，手槍咧有冇嘢啱晒？手槍冇。即係嗰啲手槍刀仔唔使攞出嚟啦，根本冇機會用得着啊！有快過火啫。出嚟得啦，屌！我哋想喺成隊。等啊，1分鐘，好啊！全能全能陸，Monster 6可以。你想全能啊！睇翻個戰鬥記錄，我殺勁多啊嘛，我殺19件啊嘛，屌你！我仲攞把廢槍，我啱啱用唔到勁能陸，屌你！我呢場超能陸啊會唔會係但我通常都超能陸啊！佢哋撲硬街啊！超能，齊晒嘢未？勁能陸又唔係太理想好似。搬齊晒嘢未？係啊，開波啊！邊個最低分？我有咩懲罰啊？你哋係咪好興搞呢啲啊？我今個月有懲罰喎，影性感底褲廣告啊！嗰啲女女好似着嗰啲 CK 嗰啲。達哥要參與。喂，大哥幫手頂一張啊！頂一張。自己有俾錢我可以幫你頂嘅，你分一半錢俾我啦，可以。唔係我哋出啊，我哋出。計得正喎，達哥副計。大哥有粗啊！爭個長髮 model 啊！屌你老母，輕鬆冧咗一件廢柴。犀利，輕鬆冧咗一件廢柴，好，好似係。嚇！我笑撚咗。捉下戰法先，我係第2名嘅，我殺咗3個，梁少都勁，18個排第3嘅。殺第4位係邊個？15。睇唔到，我殺15。tap 開唔到個字跡表啊！我哋係做得好睇呢嘅。啲嘅，啱啱最差係邊個？下鋪開始計。咁撚大佬。我哋使唔使開場前一齊 up 先啊？我哋各位乾乾杯，杯，乾杯，乾杯！唔使講嘢，唔使講嘢，唔使講嘢，你老母整翻。唔使講嘢，放身成為 monster，屌你！超能陸，金寶一定要贏噶，超能可陸以，可以，超能陸，你能輸。唉屌你老母！唉，我準備出去。執到一個。唔撚係啊嘛！我屌！喂，屌你前面有一隻！唉，屌你個老母！哇，屌你老母！唉，屌黐孖筋！好少見曹哥咁樣喎，好難玩啊！哇！黐孖筋嘅喎，對面太勁認真，點舉換㗎？
想睇佢啲精彩操作啊？點樣 skip 啊？檢舉咗佢冒犯啊！咩啊？你係咩啊？冒犯。檢舉咗條柒頭。掟咗煙，邊個掟煙啊？我點啊？去下個點啊？唔使啦，我得翻幾分。唔丟啊！唔丟啊！係嘛？收到。2點。去緊。哇！我手喺呢邊啊，左邊有人睇啊，左邊冇晒啦。哇！有個人重新點，有個人重新點 cam 緊，屌你！喂，我手度傻喂，揾人幫我。嚟緊㗎。少先啦，殺數。你一陣睇下 replay，你就知點解我唔值啊！睇翻 replay 你就知點解我要講。我 cover 緊你啊！達老師 back up 緊你㗎。問題你就係唔夠爛。都係你唔夠爛。你幫查定勁先啦。真係。我同你講呢45分係我攞翻嚟嘅，你可叫我突擊。哎呀屌！哎呀屌！冇彈啊！屌可惜！屌你！哎呀，我見你好似越嚟越慢。 fuck！哎呀屌你！屌你爭少少呀！fuck！我屌啊！喂屌對面有飛機啊！喂屌！架飛機好撚柒煩啊！屌！哎呀屌你！頂撚住啊！八婆！好嘛OK。屌你易撚到啊！好撚易玩啊！屌！精彩回顧，單個！我係一個好中。哇，哇！兩件哇！一嘢先落去， 3件，黐撚線㗎。勁到咬人即冧喎。可以企喺達哥隔離一啊！爽！咪屌你老味我先啊！輕鬆啦。企撚咗去邊啊？你喂！屌啦！呢個又係搶嗰個嘢喎。係啊，搶嗰個話嘢，嗰個點樣玩話要攞嗰嚿嘢之後衝去達陣啊！ ？OK，即呢個未成攻第第一一，我呢個真人勁哇呢個。後邊喂攞咗，有冇手足金喂，啊？跟住去 A B 自己去。喂，我哥哥你倒轉咗行個老友，行錯地方啊！你個 B 啊！笑撚啫！你去 go， OK，中途收到，屌！唉，咩事？可惜後邊都有啊！屌，佢有個隊友喺後邊。俾自己炸撚死。 OK，有人靚㗎啦，仆街！俾人攞一個啊，追和咗啊！唉屌你老！唉屌跌撚咗落街，唔係真事啊嘛？有拉近咗少少啊！哇嚇撚死，爭啲又跌落街，下一個，鳩仔。點解咁唉壞人啊？屌！ fuck，可惜，我識我爭啲。好 close 㗎啦，各位。我哋一開始落後好多啊，起手落後好多。大哥，德國又係你精彩回顧喎！隊長，大哥個鏡咁遠嘅可以，隊長玩得好，隊長。囂張。哇，遠又得，黐撚線哇！晒啦你！隊長，好嘢。企達哥隔離啊！企唔企到啊？企條毛啊！我哋輸撚咗啊！屌！冇啊！隊長都想唔係啊，我都想隊長都冇啊，對面幾條撚啊！幾條毛啊先！班長台都隊長都冇得傾。隊長都冇威技啊！頂，唉陰公，啱啱先摸熟到呢個地圖。玩得好。玩得好，大家越嚟越好，咁繼續咯，傷心小鎮，玩到變開心小鎮啊！好幫我贏。好嘢，喂，真係曹哥係最穩定，我同你講，我客觀講係真係唔係真，我講真嘅，真嘅數據呃唔到人，因為真係呃唔到人啦！屌你老母喺度玩兜圈，哎呀屌兩隻，哎呀咩閪位嚟㗎呢個？黐線！哇，靜制唔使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嚇！
諗唔到33件，但我死咗39次，點啊？今日差唔多啦，有咩感想咧？係咪夠皮啦？夠皮啦，都贏夠啦，都俾其他人贏下啦。本身嚟講，邊個槍 game 最勁嘅先？一定唔係堂哥先㗎啦。一定唔係堂哥，一定唔係堂哥。你覺得咧？唔係，我啱啱已經講咗，我係勁，就係堂哥係好穩定啫，就唔係勁啊！我認我係勁勁地啊！廢都係穩定。我良心講，堂哥今日係未排過包尾嘅。我係穩定嘅，真嘅呢個真。唔係你數據啱唔啱？個遊戲係唔計死數嘅，因為我發現，即係個死數唔影響成績啊！你可以攞屍體換。我生命作賭注啊！屌堂哥你！就係呢種咯。我係覺得梁少同堂哥係最勁喎，喺呢一個就係等你呢句咋，大哥。我只能夠講，你係屬槍有眼無珠啦。唔係你係屬槍 game，我只能夠講，你係有啲料。唔係佢達哥係玩得勁，但係睇人麻麻地。每個人講下自己感想先啦。你哋少玩呢一個 COD 啦，今日咁激烈，突然間玩啲咁高強度，你有咩感覺咧？其實我覺得 OK 嘅，因為我細個就已經係玩開啲槍擊嘅遊戲㗎啦。只不過係節奏係太耐冇掌握咧，呢個係有啲快嘅，太耐冇玩啲咁快嘅，可能要少少時間 pick up 翻。但係我覺得我個功架都仲喺度㗎。但係達哥你有眼無珠咧，睇唔到我啊今日。係啦，最尾個鋪我諗唔使講啦。最尾我玩追出事啊！隊長一路嚟講，我話呢隻 game 啲追好難做，有乜嚟講？我想玩追人屌！可以啊，你換咯，好難嘅。不過我話呢隻 game 追，因為你唔覺得啲人好似跑到黐線超音鼠咁樣，轉嚟轉去㗎。所以你要追仲難。槍口槍管都係。已經提示咗你啦，你個你啊！有咁點解你要做？因為我玩開都係抵屌啦，真係抵屌啦，咪笑，玩乜春？玩廿件啦你！玩乜鳩？曹大哥有咩感想啊？我啊唔使多講啦，我嘅戰績已經話咗俾大家聽，一切最你啲隊友穩唔同意喎，點解啊？同意。屌你數據呃唔到人！唔係啊，我頭先睇咗 chat room 啊，佢話床哥生存不過10秒啊。唔係，死39！我係用生命作賭注啊！屌你哋！但係大家都玩得好，大家都玩得好，同埋點解有個精神，大家係好團結，即係我哋又冇咩冚過你，就一拍即合咧，又有隊服啊，又有隊槍啊，又有隊伍飲品啊，係超能力啊，成晚都非常之歡樂噶。咁咧，我哋講得咁開心嘅時候咧，係時候咧，我哋要講啲咩啊？我哋爹哋有啲資訊啊，有冇係？呢個緊要，你可以揭翻去嗰塊 flip 先啊，俾啲觀眾睇嗰先。我睇下先啊。係咪我哋都要撳出嚟嘅？我出嚟得。應該係㗎，應該係㗎。我研究啊！我哋兩邊都要掃俾大家睇。等我一陣先。有張揾到。好想得到啦已經。等下先，啲人話我錯圖喎，你等我一陣先。唔係呢張咩？你唔係呢張咩？決勝時刻黑師傅行動7啊嘛。嗱，你唔係入去幫手啊？我今日少屙尿嘅原來。屙尿咋？等我一陣啊，咁我得呢張圖喺手啫嘛，等下先。喂，嚇？喂，梁少使唔使入去睇睇？今日係床哥坐駕駛艙咩？係啊。唉，唔緊要啦，圖片唔係好緊要嘅，就大家講先。係我照講先。你哋常唔常飲 Monster 嘅？我通常做特別嘢嘅時候，嚇你日日飲咁勁嘅嚇，真定假啊？喂，有冇錯？但係 over 咗啊，大佬！唔知可以食得到精神咧？見啊，係啊！你哋永遠都咁有中氣，講嘢咁大聲，即係原來個竅門就係咁樣。喂，我哋就係咁。喂，要全身個血液都係 Monster 啊！係咪啊？即係有時你唔小心跌親，跟住流啲綠嗰啲係。係啊，我流 Monster 嘅血啊，佢係。冇錯。佢講嘢，我企佢隔離即刻聾啊！佢大聲到。晒骨㗎啦 Monster，我本人就係 Monster 啦，而家係啊，係好啊。唔係你知道咩？你今晚全晚唯一一個可以企到達哥隔離嘅人，係喎，你又真係喎，頒獎台嘅人，你真係邊攞埋包艇都攞埋，但係拉屎冇飲啊，佢嗰啲跌咗。唔係佢啱啱飲晒啊，屙尿啊，佢阿媽係啊，佢啱啱屙咗，走咗屙尿啊，冇咗嗰啲 Monster 睇落。屙走咗 Monster。係。